今日咧，我繼續我嘅做門徒嘅系列啦。咁尾聲噶啦，我哋一齊讀下今日嘅題目係乜嘢好嘛？使人作門徒，薪火傳不息。使人作門徒，薪火傳不息。咁啊，講起薪火相傳，可能大家都聽咗好多噶啦。無論呢個社會啊、政府啊、國家啊，包括我哋教會啊，係嘛，都好強調要薪火相傳，薪火傳不息。咁呢個係重要嘅，將我哋所有嘅嘢傳俾下一代係重要嘅，係咪啊？如果唔係，啲嘢到我哋呢一代，就算做得幾好，跟住停咗噶啦，係嘛？唔能夠延續落去噶啦。咁啊，真係好可惜。我哋重溫下呢節經文啦。耶穌基督呼召啲門徒嘅時候，點樣呼召佢哋？馬太福音4章19節，我一齊讀好嘛？耶穌對他們說：來跟從我，我要叫你們得人如得魚一樣。耶穌話呢：嚟跟從我，唔係就話信我，嚟跟從我。當時佢呼召嘅係漁夫啊，所以佢用魚做一個嘅即係比喻啦。佢話：我要叫你哋得人如得魚一樣。留意耶穌叫人嚟跟從佢，係叫人得到乜嘢呢？通常我哋叫人信耶穌啦，信耶穌得到救恩，得到祝福啊！信耶穌呢就有好多好嘢送俾你，但係耶穌唔係咁講啊！耶穌話你嚟跟從我，我要叫你去做啲嘢啊！英文係 fisher of men 啊，或者 to catch men。耶穌話你哋嚟，我唔單止俾魚你哋食，係要你去教你哋捉魚。留意。我哋信耶穌唔係淨係為咗，信耶穌好啊，有好多魚食啊，有好多即係好嘅嘢啊，得到好多祝福啊。唔單止係咁樣啊，咁樣係最基本嘅，唔好停留喺呢度，弟兄姊妹。我哋信耶穌，耶穌話跟從我，我要叫你哋去成為捉魚嘅人，唔係成為食魚嘅人。唔捉魚點有魚食呢？耶穌要教我哋去捉魚，做漁夫。我哋中國人都有句說話啦：授人以魚，不如都係授人以漁啊！大家記得呢個故事嗬？授人以魚，不如授人以漁。第一個魚呢，就係魚食得嗰啲魚，即係話你俾一條魚人呢，你不如去教佢點樣捉魚。授人以漁呢個魚呢，動詞嚟嘅，三點水嗰個，即係話做一個漁夫，即係話捉魚咁解啊！你俾條魚人哋食，你只可以餵飽佢一餐，但係你教識佢捉魚呢，佢就自己可以揾食啦。係咪啊？想問大家，如果你有仔女，你想佢一世都喺你屋企，你餵飽佢，又話佢能夠自力更生，佢可以揾食呢？你梗係想有一日佢唔會再問你攞錢開飯，佢能夠自己去揾食，甚至俾錢你，係咪啊？記住呢樣嘢，我哋點樣對我哋仔女？其實耶穌基督我哋嘅神都係咁樣，想我哋咁樣，授人以魚，不如授人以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個故事呢？懶人踢餅呢個故事呢？話說呢，有個媽咪啦，咁呢，哎呀，生咗個仔好懶嘅，懶到咩呢？喐都唔喐。咁呢，有一次呢，個媽咪要出門幾日，點算呢？個仔喐都唔喐。即係飯來張口咁咧就餵佢食嘅。咁佢出門幾日餵唔到佢食喎，點算呢？於是佢做咗一個餅，圓形嘅圍住喺佢條頸度。一個餅圍住一條頸，同個仔講：嗱，我出門幾日啦，你就可以慢慢食呢個餅啦，即係成個圈嘅餅你都係食㗎啦。咁夠你呢幾日食㗎啦，計過晒數㗎啦。好啦，過咗幾日，媽咪翻嚟發現個仔餓死咗。點解呢？因為佢懶到食完前面嗰啲餅轉都唔轉，都唔轉個餅，轉去隔離再食所以就餓死咗啦。係啊，懶人吃餅嘅故事，大家可覺得係笑話係嘛？但係其實好多時我哋做緊呢樣嘢㗎我哋幫緊啲人去懶嘅，其實係嘛？真係餵埋佢㗎，咁樣搞到佢真係完全唔使喐都唔使喐啊！擰條頸又唔擰轉條餅，轉嗰個餅又唔轉，係咪好可惜？所以
我哋係咪啊？教養下一代，我哋唔單止俾佢食物，仲要教佢揾食嘅。今日睇下耶穌點樣去將呢樣嘢傳遞俾啲門徒呢？耶穌點樣栽培啲門徒呢？好簡單啫，3樣嘢啫。可能大家有啲人都聽過啦，都知噶啦。我重溫下啦。第一，耶穌做俾我哋睇，我做你睇。耶穌首先去示範，去教導啲門徒，示範咗啲門徒跟住佢睇到耶穌點做。路加福音8章1節，我一齊讀好嘛？過了不多日，耶穌周遊各城各鄉傳道，宣講神國的福音。和他同去的有12個門徒。呢度咧講耶穌出嚟傳道啦，又教導人啦，所以耶穌先係做，先係教同埋做俾門徒睇。好多門徒跟住佢嘅。耶穌先教導門徒，向門徒示範，做俾佢哋睇。呢樣第一樣嘢係咪啊？我哋好多時都係咁樣教人嘅，你教啲仔女都係嘅。嗱，我做俾你睇啦。嗱，你唔識批皮係嘛？有幾人識批皮㗎？批薯仔啊，識係嘛？哦，都好啲即係有啲人唔識用批皮刀㗎，好難用啊！覺得批皮刀其實批皮刀有2種㗎，大家知唔知啊？有一種直批，有一種橫批㗎，係咪啊？我只係識用其中一種啫。你俾第二個批皮刀咧，我硬係用唔到嘅，其他人嗰啲我真係唔識批皮。咁有人示範啦，係啊，有人示範啦。其實呢把刀就咁樣批就得㗎啦。嗱，呢把刀係咁批，呢把刀要咁批嘅。示範咗，跟住我咪識咯。哦，原來係咁樣用嘅。所以好多時我哋都係透過咁樣學我做你睇啦。不過下次咧都係我做你睇啦。阿媽都係通常咁繼續都係我做你睇啦。一路做落去，個小朋友一路喺度睇，係嘛？所以做完第一樣示範夠啦，教導夠啦，跟住咧第二樣嘢係咩咧？我做你睇，跟住應該點樣啊？你做我睇，冇咁快。呢步都係，不過冇咁快。第二步應該係咩咧？我同你一齊做佢即刻做未必即刻做到，即係有啲可能得啦，有啲係複雜啲嘅唔得。我哋同佢一齊去做，唔好話嗱，我做完啦，輪到你搞啦。哇，行開啦，咁佢好驚噶啦。我同你一齊去做。咁咧，今日想用一個故事講下耶穌點同我哋一齊做，就係5餅2魚嘅故事，大家可能都聽過啦。咁咧呢個5餅2魚餵飽5000人嘅神蹟，記咗喺4卷福音書嘅，馬太福音14章啦，馬可福音6章啦，路加福音9章啦，約翰福音6章啦咁樣。證明呢個神蹟都好重要啦，4卷福音書都有記載。咁但係呢，因為馬太、馬可、路加都係即係比較近似嘅福音啦，我哋叫對觀福音啦，或者即係呢個名，即係意思呢，佢哋嘅寫法內容都差唔多。咁呢3卷福音書呢，都同樣記載一句説話嘅，係咩呢？不如我哋打開馬可福音先啦。今日我哋嘗試用馬可福音睇睇5餅2魚呢個神蹟係6章。呢度睇到6章。咁我哋教會嘅聖經呢，如果有嘅話呢，可以打開馬可福音6章34至到44節。咁呢就係我哋56頁新約聖經教會呢本新約聖經嘅56頁。馬可福音6章33至44節，55頁開始啦，應該係啦。我哋揾到一齊讀啦。如果你有聖經或者手機可以打開，我話1、2、3。眾人看見他們去，有許多認識他們的，就從各城步行，一同跑到那裏，比他們先趕到了。耶穌出來，見有許多的人，就憐憫他們，因為他們如同羊沒有牧人一般。於是開口教訓他們許多道理。天已經晚了，門徒進前來說：這是野地，天已經晚了，請叫眾人散開，他們好往四面鄉村裏去，自己買什麼吃。耶穌回答說：你們給他們吃吧。門徒說：我們可以去買20兩銀子的餅給他們吃麼？耶穌說：你們有多少餅，可以去看看。他們知道了，就說：5個餅2條魚。
耶穌吩咐他們，叫眾人一幫一幫的坐在青草地上，眾人就一排一排的坐下，有100一排的，有50一排的。耶穌拿着這5個餅2條魚，望着天祝福，擘開餅，遞給門徒，擺在眾人面前，也把那2條魚分給眾人，他們都吃了，並且吃飽了。門徒就把碎餅碎魚收拾起來，裝滿了12個籃子，吃餅的男人共有5000。唔該晒。咁啊，呢度都幾詳細記載啦，大家可能睇咗好多次啦。不過今日呢，我留意少少一啲細節。咁當時呢，好多人跟住耶穌啦。耶穌見到太多人啦，咁啊，於是教導佢哋好多道理。到咗晚上呢，冇嘢食啦，因為呢度野地，要叫人呢翻屋企呢又太遠，即係半夜晚黑啦，一路行，即係驚佢餓到暈咗啊！半路餓到暈咗點算啊？於是呢，耶穌話講咗一句説話。係乜嘢呢？37節係啦，你們給他們吃吧。3卷福音書都有記載呢句説話，你們給他們吃吧。你門徒話：喂，咁多人啊，叫佢哋自己解散啦，去揾食啦。耶穌話：冇，你哋俾佢哋食，係你哋。咁啲門徒就即刻計數啦，好似我哋咁樣，哇！要計數啊！哇！我哋有幾多錢？做唔到咁多嘢喎，係咪？咁咧我哋可以用好多，我哋邊有咁多錢啊？就算有錢啊，買都買唔到咁多餅俾你食啦，咁樣。咁耶穌跟住講咧，咁你睇下有幾多啦？你睇下你手上有幾多啦？於是佢哋揾啦，最後揾到5個餅2條魚。咁當然最後就我哋知道啲神蹟發生，餵飽咗幾多人啊？起碼5000啦，男人都有5000啦，5000人，哇！你點知有5000人咁多啊？咁容易數咩？5000人，所以呢度有記載嘅細節㗎。佢哋點解咁清楚知道大概有5000人啊？係啦，因為排坐，50個一組，100個一組，咁啊即係可能2組就100咁樣。嗱，咁樣咪容易計咯。你叫大家坐啦咁樣，哇！有啲人即係有啲人中意坐冇草嘅，有啲人中意坐有草，有啲人中意坐到冇雷公咁遠嘅，有啲人中意坐近嘅，你好難數，所以好有規模嗰個系統㗎。佢叫啲人坐50個一組啊，你哋坐埋，咁啊易數啦，係咪啊？咁啊於是數到，咁啊知道有幾多人。不過重點唔係呢樣嘢啦，但係重點係我哋睇下耶穌行呢個神蹟，有邊個參與啊？係咪淨係耶穌自己做呢個神蹟呢？唔係，今次耶穌要求門徒參與呢個神蹟，係耶穌要求門徒一齊做嘅。其他神蹟嘅醫病嗰啲耶穌自己做嘅，但係呢個耶穌要求門徒，我哋一齊睇下點餵佢哋。你哋俾佢食啦。門徒話冇喎，你哋去揾下先啦。有冇嘢食先？咁好啦。咁我哋見到有唔同嘅人參與啦。我想問大家，究竟邊個餵飽咁多人呢？最後其實係邊個餵飽咁多人呢？神係，但係神透過邊個呢？係嘛？原來唔止耶穌啊，神透過耶穌，仲有呢啲門徒。當然我哋知道仲有個孩童啦，係嘛？如果有睇約翰福音嘅，因為啲食物喺邊度嚟呢？原來有個孩童收埋咗啲食物。究竟邊個餵飽眾人呢？所以係門徒啊，孩童，因為耶穌呢。咁呢頭先我哋讀呢節經文啦，耶穌話：你有幾多餅啊？去睇下啦，唔好坐喺度啦，你揾下先啦。佢哋知道啦，即係揾到啦，就話5個餅2條魚。咁呢5個餅2條魚喺邊度嚟呢？約翰福音就記載得詳細啲啦。約翰福音6章8至9節，我一齊讀嘛。有一個門徒，就是西門彼得的兄弟安德烈，對耶穌說：在這裡有一個孩童，帶着5個大麥餅2條魚，只是分給這許多人，還算什麼呢？係啦，咁呢真係佢哋周圍揾。咁安德烈揾到啦，揾到個細路仔，哇啱有5個餅2條魚攞出嚟，但係點夠呢？門徒去揾到一個帶住5個餅2條魚嘅孩童，所以門徒同埋呢個孩童呢，
有冇份餵飽呢5000人啊？有，多謝呢個細路仔啊，要係嘛？佢肯拎咗自己所擁有嘅5個餅2條魚出嚟，真係要多謝佢。如果冇佢嘅話呢，你估會唔會餵飽到5000人呢？我唔知，可能唔得。當然最後都係耶穌行一個神蹟啦。馬可福音6章41節頭先講啦，耶穌呢攞住5個餅2條魚，祝福擘開，跟住分開俾眾人食。所以個結論呢，我嘅結論就係耶穌用呢個行咗呢個5餅魚神蹟啦，就係耶穌門徒孩童都有份參與呢個服侍呢個神蹟，佢哋係一齊做嘅。耶穌邀請啲門徒同佢一齊做呢件事。咁當然大家分工啦。首先係啲門徒去揾啦，揾到細路仔啊，哎呀說服到佢啦，攞呢5個餅2條魚出嚟啦。咁細路仔又好開心，好啦，話原來咁有用㗎，我呢5個餅2條魚，好啊，咁拎出嚟，耶穌就做佢嘅神蹟啦。咁呢個5餅魚神蹟我哋聽咗好多次啦。不過我想問，呢個5餅魚神蹟咧嘅本質係乜嘢類別嘅神蹟？神蹟有分類咩？有，例如醫病係咩神蹟啊？醫治，咁啊醫治嘅神蹟啦。行喺水面上嗰啲咧，信心啊，即係好奇異嘅事啦。咁5餅2魚係咩神蹟啊？5餅魚咪5餅魚神蹟咯。即係大家諗下分類啊。如果你讀經咧，試下咁樣諗啊。5餅2魚可以餵飽5000人，點解？點解啊？因為大家好細食，因為大家其實唔食啦，我其實飽啦，你食啦咁樣。係咩神蹟？5餅2魚變咗好多，係倍增嘅神蹟，係咪啊？即係本來得5個餅2條魚，係倍增。留意呢個神蹟係倍增，即係 multiply， 即係你有啲嘢先嘅，你唔係乜都冇，唔係無中生有。喺聖經裏面好少見到神會做啲無中生有嘅神蹟，除咗創造天地啦，係咪啊？神通常會用你所有嘅嘢，舊約都係，你有幾多攞出嚟先，就會倍增啦，係一個倍增嘅神蹟。無論你有幾多同幾少都好，攞到出嚟，神就會倍增，係倍增嘅神蹟。因為0嘅話，乘幾多都係0，0乘1億都係0。你話0啊，咁就算神話我可以倍增喎，但係你攞0出嚟都係0，0乘1億都係0，0乘幾多都係0，只要有嘢係超過0，當然我哋用整數啦，1啦，只要係1都好啦，就可以倍增啊，係咪啊？1可以變2，2可以變4等等，所以需要有人先攞出佢擁有嘅俾主，神就能夠倍增。好，又計下數嚟。大家如果想象下，當時喺呢個現場有成5000人，起碼男人已經有5000啦。耶穌一路搣，一路搣，咁樣究竟佢會搣幾多次咧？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即係睇聖經好簡單，好快，哇！耶穌咁快搣完啦，你估耶穌要搣幾耐，搣幾多次咯？不過我唔知啦，我唔知佢有冇嗌啲人幫手搣下啦。不過咁樣，我試下計下數。如果每次都增多1倍，雖然我都唔知耶穌實際要擘餅同魚幾多次，但係如果講每次搣一下，或者每次都係倍增1倍，倍增幾多次可以餵飽5000人？5餅2魚，5個餅2條魚，餵飽5000人，要倍增幾多次？大家估下。如果識數學嗰啲，數學叻嗰啲，幾多啊？1000次，幾百次，要倍增幾多次？大家知唔知？5000次啊！哇，哇倍增5000次，哇，可能到第2朝啦已經。好，我哋數學咧冇呃人嘅。假設啦，就要做啲假設嘅。假設每個人咧食幾多飽啊？嗱，我度假設啫，呢啲人唔係太大食，每人食2個餅1條魚，O 唔 OK 啊？對你哋嚟講，如果你哋肚餓嗰陣食2個餅1條魚夠唔夠？
多數人都話夠，有冇話邊個唔夠？唔夠我再整佢。唔夠啊？喂，唔係兩塊餅乾喎，你諗下嗰啲即係中東人嗰啲咧，一嚿揈，跟住拍咁樣嚇擺落個爐嗰度，咁大塊喎，大過即係蚊巴 box 啊嗰啲pizza 喎，嗰啲係大塊 pizza 喎，兩塊喎，兩塊都賺你唔飽，仲有一條魚啊，是但啦，總之當係先啦嚇。大家唔係呢個年紀唔係食咁多嘢㗎啦咩已經啊，後生嗰啲我一陣就要改啦，可能每個人要食4個餅啊，2個餅夠㗎啦。話說咧，呢個故事都好似講過啦。當年咧 Pizza Hut 初嚟香港，登陸香港，開咗 Pizza Hut，我同師母拍緊拖就去食啦。係啊，咁你估我哋食幾多個 pizza 咧？我哋未食過啊嘛。去到梗係一人叫1個 pizza 啦，嚇一人叫1個啊！好彩係薄啫，唔係厚啫。嚟到哇，咁師母就食到半個啫。嗱，佢半個飽㗎啦，我就食曬嗰個半。係啊，所以好食得㗎，你唔好請我食飯啊！就係咁啦，夠嘅2個 pizza 應該夠嘅，係啊。當然第2次就唔會嗌2個 pizza 啦，係咪啊？即係明啦嚇。哇，原來係咯。好，假設每人食2個餅1條魚，5000人要食1萬個餅 ，OK 啊？呢條數同埋5000條魚，好咁啊，倍增幾多次咧？有一樣嘢數學上叫 power of 2，即係倍增2嘅倍增。你估倍增幾多次咧？好，有個表嘅，係啦，2倍增1次，第1次就係2啦嚇，即係1啦，當係1啊，倍增咗啦就係2啦，第1次，再倍增第2次咧就係4咯喎，第3次就8咯喎，第4次16、32、64、128、256、512，去到第10次已經1024。大家心算啦，去到第11次已經倍增到2048，夠未啊？夠，你唔係1個餅喎，你5個餅喎，所以條數係咁計嘅。餅倍增11次，2048乘5就等於10240，夠啦，所以有剩，足夠有餘，唔係咁多次㗎，各位弟兄姊妹，原來倍增嘅能力。倍增唔係1+1+1+1+1+1+1+1嘅，真係要加到1萬次，唔係啊，倍增啊，每次都 double。其實11次已經夠㗎啦。當然耶穌可能擘就唔止啦嚇，但係真係㗎。睇下倍增嘅威力。如果我啲錢可以咁倍增就好啦。如果福音可以咁倍增，係咪好好啊？傳11次福音就已經成萬人啦，咁樣。係嘛？魚咧，魚倍增12次，係嘛？因為4096第12次就得4096條，就爭少少。所以俾多次佢啦，就8192條，哇，夠晒啦！嗰啲中意食魚嘅可以食多幾條。所以睇下倍增嘅威力，唔需要多，11、12次就夠啦。所以我哋睇下耶穌就邀請啲門徒同佢一齊做呢樣嘢，俾佢睇到信心嘅能力。原來信心有咁大嘅能力，哇！原來倍增11、12次就可以餵飽5000人。我相信對於門徒以後嚟講，佢哋都好深刻記住呢條數，記住呢個教訓，係咪啊？有主同佢一齊做嘅嘢，就唔係靠自己啦。哇！即刻唔同晒啦啲嘢。所以我哋需要真係唔單止淨係睇你點做，睇上帝點做嘢。當我哋肯參與同上帝一齊做嘅嘢嘅時候，我哋出少少，哇！但係原來嗰個能力係咁大，唔係變咗冇得自己威啦，係嘛？喂，唔係靠我㗎，絕對都唔係靠我啦，真係上帝嘅能力先至可以有咁大嘅收穫。好啦，
第二招就係你同我一齊做。咁最後當然耶穌話：咁你做咯，龍都，我喺度睇啦。同埋當然我唔喺度，我喺度，所以我交講我在我看。咁我哋都睇到耶穌即係有個模式嘅。咁搞完呢個五餅魚之後，路加福音10章1至2節啦，我哋一齊讀啊。這事以後，主又設立70個人，差遣他們兩個兩個的在他前面，往自己所要到的各城各地方去，就對他們說：要收的莊稼多，作工的人少，所以你們當求莊稼的主打發工人出去收他的莊稼。耶穌之後就係啦，我都示範咗唔少噶啦，你哋今次去做啦，差遣呢70個人，唔單止12門徒，仲係差遣更多嘅70個人呢，兩個出去自己去傳道。所以耶穌在世嘅時候，曾經都差遣過70個人去傳道嘅。咁呢，傳道之後點樣呢？我哋如果有聖經啦，可以打開路加福音10章睇一睇咧。咁我哋出去傳道，傳完翻嚟啦，路加福音第10章，好開心啦！佢哋見到咧，哇，好犀利啊！咁咧喺第17節啦，路加福音10章17節，咁呢度講啦，佢哋翻嚟彙報一下，那70個人歡歡喜喜的回來説：主啊，因你的名，就是鬼也服了我們。哇！耶穌，我哋靠住你名趕鬼啊，啲鬼都走啊，好犀利啊！咁咧留意18、19、20節，耶穌點講？我哋一齊讀好嘛？耶穌對他們說：我曾看見撒旦從天上墜落，像閃電一樣。我已經給你們權柄，可以踐踏蛇和蠍子，又勝過仇敵一切的能力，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們。然而不要因鬼服了你們就歡喜，要因你們的名記錄在天上歡喜。係啦，耶穌差遣佢哋出去做完之後咧，翻嚟咧，耶穌會同我哋做 debrief， 即係檢討。要嘅。我嗌人做完嘢啦，咁唔好就咁算啦。都同佢做檢討啊。有咩做得好，有咩要改進。哇！佢哋好開心啊！哇！傳福音好勁啊，趕咗好多鬼啊。耶穌話：耶穌好似唔係好雀躍。如果我哋有趕鬼嘅能力，你會唔會好雀躍啊？都唔會啊？即係去到一啲地方，哇！真係有鬼上身啊！你一斥責，即鬼走咗，佢真係好翻晒喎個人。即係我都覺得幾好啊！如果今日上帝俾我呢種能力，當然香港比較少嗰啲鬼啦，可能有其他鬼啦。香港比較多嘅就係貪心鬼啊、孤寒鬼啊嗰啲啦，係啦。咁嗰啲又真係唔係就咁斥責趕得走嘅係嘛？啲貪心鬼啊、孤寒鬼嗰啲。即係要人心改變，但係耶穌好似唔係好雀躍，因為耶穌話其實已經贏咗啦。耶穌話我已經打敗咗仇敵啦、魔鬼啦，魔鬼已經跌咗落嚟噶啦，我都俾咗你哋能力噶啦。唔係好事，但係唔好因為咁樣太過雀躍。跟住耶穌話要為乜嘢歡喜啊？唔好因為鬼服咗你歡喜。因為你嘅名記錄喺天上歡喜。點解咁講呢？即係好似同佢檢討嘅時候淋少少冷水。唔好因為咁樣太歡喜，但係反而因為你嘅名記錄喺天上歡喜。點解咯？點解我哋個名記錄喺天上值得我哋歡喜呢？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因為基督徒可以趕鬼，道教都可以趕鬼，啲師傅，佛教啲有啲高僧都可以趕鬼，邪教都可以趕鬼，鬼打鬼啫嘛，大鬼趕細鬼，係咪？所以唔係一定話邊個趕鬼趕得勁啊叻啊就真係信仰純正敬畏真神，佢哋都係靠鬼去趕鬼。所以我哋唔好單單因為呢種嘅能力而歡喜，最重要係咩呢？最重要我哋係個名喺天上，唔係淨係話有地上嘅能力。最重要係我哋自己係邊個，唔係我哋做到啲乜嘢，我哋係邊個？我哋係咪神嘅兒女？
我哋係咪基督徒，已經個名喺天上，所以呢個係最重要嘅。嗱，呢度睇到耶穌都會同我哋做檢討嘅 debrief 嘅，所以呢個值得我哋參考。馬太福音28章19、20節，我哋讀咗好多次啦，今日讀埋呢次啦，我哋一齊讀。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冇錯，呢節經文呢，就係講耶穌就係要吩咐我哋，差遣我哋去使萬民作主嘅門徒。呢個就係耶穌升天之前差遣佢門徒去做嘅一件好重要嘅事。所以耶穌升天啦，最後我哋要做啦，係我哋做。不過我哋主仍然喺天上睇住，唔單止睇住，我哋主應許我哋，佢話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呢，佢又同我哋同在。所以我哋相信耶穌而家其實都係同我哋同在嘅。當我哋肯咁樣去使人作主嘅門徒嘅時候，耶穌在世嘅時候曾經吩咐佢嘅門徒去餵飽5000人。做過呢個神蹟啦，頭先我哋見過。耶穌升天之後咧，門徒開始去傳道啦。記唔記得頭先我講3卷福音書都記載一句說話係乜嘢啊？你們給他們吃吧。你們給他們吃吧。耶穌要求啲門徒去開始去做。我相信呢句呢都實現喺耶穌升天之後，啲門徒出去傳道。使徒行傳2章41節，我一齊讀啊。於是領受他話的人就受了洗。那一天，門徒約添了3000人。呢個就係第一次聖靈降臨啊！咁好多人呢被吸引，彼得起嚟呢就傳道，跟住嗰一日3000人就信主啦。係邊個做噶？今次係啲門徒做噶啦。3000人信主受洗。第二次，當彼得、約翰行經呢個聖殿個門口，咁咧見到一個跛腳嘅，佢哋醫好咗佢。跟住咧，我哋一齊讀啊，《使徒行傳》4章4節。但聽道之人有許多信的，男丁數目約到5000。呢度有5000人信主。當我睇呢啲經文嘅時候，我就好奇點解聖經咧即係咁中意用3000啊、5000啊咁樣啊？可能話俾我哋聽，冇錯。門徒真係做到咗耶穌吩咐，你哋去俾佢哋食啦。不過呢個當然唔係食餅啦，係食神俾佢哋嘅生命嘅糧。門徒重複同埋做到咗耶穌嘅吩咐。3000人、5000人，你哋俾佢哋食啦。所以使人作門徒呢個薪火要傳不息。我哋要使人作主嘅門徒。同埋教佢哋咧點樣使其他人都作主嘅門徒，咁先成功，係嘛？咁啊，當然具體咧，我哋教會我哋有一啲嘅方法啦，呢啲純粹係工具嘅啫。可能唔同嘅教會用唔同嘅方式工具，我哋而家用緊嘅方法當然可能仲可以好啲嘅。而家方法就係咧，我哋會教大家傳福音啦，用可能316啦，即係約翰福音3章16節傳福音啦，係嘛？跟住咧。講3分鐘嘅見證啦，即係唔使太長嘅，重點講你信主嘅經歷啦，信主前係點樣啦，點解信主啦，喺咩情況下信主啦，信主後有咩改變，有咩唔同啦，咁咧信咗主啦，就上新生命課程啦，我哋教會有新生命課程，跟住咧上完咧就可以受洗啦，真係咧相信主就可以受洗啦，受完洗之後咧仲有少少課程上啊，例如咧我哋有新生命後成長課程嘅。等你認識基本真理聖經多啲啦，跟住咧鼓勵你參與小組啦，喺小組裏邊咧，我哋可以一齊祈禱啦，求聖靈充滿啦，神俾你唔同嘅恩賜啦，跟住可以學習喺小組裏面侍奉，當然亦都參與其他侍奉，可能包括主日侍奉等等。當然我哋有定期有聖經課程推出嘅，咁有啲可能普通話啦，有啲係廣東話啦，因為我哋都有海外嘅學生可能用普通話。跟住，如果再投入啲嘅，我哋鼓勵你學下帶領小組啦，即係小組裏邊做下核心啦，學下帶領小組啦，做副組長甚至做組長啦，等等，你可以幫人上新生命課程咯。跟住咧可以再次重複呢個循環，栽培其他人。所以當我哋學咗啦，我哋教你哋
你哋學咗啦，你哋就繼續重複呢個循環去教導其他人。呢個就係我哋用嘅方法，未必係最好嘅，可能有其他教會用嘅方法仲好，但係呢個就係我哋用嘅方法，因為我哋相信，當我哋咁樣去栽培人嘅時候，使到佢哋做主嘅門徒，呢個先至可以延續落去，教到佢哋點樣去教其他人，使其他人作主嘅門徒，福音先至能夠延續落去。所以我好鼓勵弟兄姊妹即係投入小組。如果你投入小組喺小組裏面服侍，甚至帶領小組呢，其實你就已經可以即係識得好多呢啲即係工具㗎啦，可以運用到㗎啦，可以帶好多人信主去栽培好多人㗎啦。所以就算我哋做呢啲嘢呢，我哋都係嘅，我哋都係三部曲。首先，我哋睇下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佢點做，我哋學習聖經真理，效法我哋主點做。跟住我哋喺做呢啲事嘅過程咧，你嘅侍奉啦，其實我相信咧，主耶穌同我哋一齊做嘅。唔知大家有冇啲經驗咧？就係你喺度侍奉過程，可能係初侍奉，遇到困難、遇到問題，咁你祈禱啦，神會回應嘅，神會幫你嘅，係咪？有時真係好快嘅，神會即刻幫你嘅，因為耶穌正在同你一齊做。不過當你學到咁上下，你有啲經驗啦，我相信有時耶穌基督都會放手俾你自己去做下。可能侍奉到某個階段呢，你有時遇到啲難題呢，祈禱呢唔係即係有答案嘅，因為耶穌話你要自己試下用學咗嘅嘢去應對去處理唔好下下問翻一唔識問翻啦咁樣唔記得啲聖經問翻牧師啦，係咪啊？好多時大家都話問牧師啦，咁即係我失敗啦，全部嘢都問翻我，係嘛？如果你哋能夠答到，唔使問牧師，我答你，哇！真係太好啦，我可以退休啦。所以我哋都係咁樣嘅，係嘛？可能我哋到咁上下，我哋遇到啲侍奉嘅困難，你未必即刻有答案，就係你學習去用信心同埋用你所學到嘅嘢去處理，咁你就會真係成熟再成長。當然做完之後呢，我哋都可以檢討下嘅。我哋自己做完任何侍奉都可以檢討下，主啊，今日做成點呢？其實係啦，你覺得我做成點呢？或者主就問翻你，咁你覺得自己做成點啊？係嘛？咁你自己檢討下啦，係嘛？佢有咩做得好嘅地方，有咩需要改進呢？即係好似講道咁樣，我都會檢討下我覺做成點樣呢？我哋應該都要咁樣去做。主做咗俾我哋睇啦，我哋睇，跟住我哋同主一齊去做。但係我哋都要學習去檢討嘅，唔好認為自己咁樣做就得㗎啦。我咁樣侍奉，我就要咁樣侍奉落去㗎啦，唔係一定嘅。好多嘢可以學習，可以更新，可以調整嘅。跟住主放手俾我哋做，佢會同我哋同在，佢睇住我哋，同埋我哋時時都做檢討。好，最後啦，使人作主嘅門徒就係不斷重複呢個循環。當主嘅門徒可以使人作主嘅門徒呢，而呢啲門徒呢，好似好沉㗎嘛，又可以繼續使人作主嘅門徒呢，主嘅工作就能夠延續落去。而頭先馬太福音28章嗰度講，如果我哋咁樣做，主就一直繼續與我哋同在，直到世代嘅終結，直到呢個世界完結。有一句説話係咁講嘅，如果一棵蘋果樹嘅真正果實並唔係一個蘋果，而係另一棵蘋果樹。可能我哋認為，生咗棵蘋果樹，種咗蘋果樹，佢嘅結果就得啦。當然好啦，有果實。但係呢個果實落咗地，佢種子再生另外一棵蘋果樹出嚟，我哋就睇到下一代啦。我哋就睇到倍增啦。你嘅果園就唔會永遠得一棵蘋果樹，係咪啊？如果你將你屋企個果園，如果你有嗰棵蘋果樹，所有嘅蘋果都食晒，抌晒啲種子，你永遠只係得一棵蘋果樹。但係如果你要俾呢啲蘋果可以再種落地，佢種子可以再生蘋果樹，你就將會慢慢逐漸擁有一個好大嘅果園。你想要邊樣嘢呢？如果一棵蘋果樹嘅真正果實並唔係一個蘋果，而係另一棵蘋果樹，
咁一位領袖真正果子唔係一位追隨者，係另外一位領袖，係新一代嘅領袖。呢個就係我嘅心願。要達到呢個目標，我哋需要使人做主嘅門徒，栽培佢哋服侍神，栽培更多領袖，等大家各展所長，就能夠薪火傳不息。最後有一句說話，有個領袖曾經咁樣講：我哋都希望呢，交俾我哋嘅孩子手裏嘅係一個更好嘅國家，係咪啊？如果係國家領袖，但係佢話將國家交到更好嘅孩子手裏邊先至更重要。我哋都想將一個更好嘅教會交俾下一代，我相信呢個都係我哋好多弟兄姊妹嘅心願。但係更重要嘅就係將教會交到更好嘅下一代，係咪啊？呢個更重要。所以呢，下一代點可以更好啊？我哋就要俾心機去栽培佢哋啦，啱唔啱？可能在座你係有啲錢嘅，有仔女嘅，你好想將更多嘅錢交俾你嘅下一代。但係記住，如果你有錢，將錢交俾更好嘅下一代，係咪更好啊？佢哋先會延續落去，唔會敗晒啦。我哋就起身去禱告啊嘛。